好，三、二、一。好，上一段完咗，音樂仲有朱大勇戴住口罩出，背向觀眾，音樂走。佢叫朱大勇，好多三個先。係喎，得啦。一、二、三。佢叫做朱大勇，當年好多同學都叫做豬大腸，因為個名似啊嘛。而我咧最中意就係叫做豬大勇，因為全間學校咧得我一個人咁叫。我15歲嘅時候識佢，佢爸爸幫我屋企做兼職司機，部車如果有問題，佢兩父子會一齊維修。朱大勇維修嘅時候咧，會唔出聲，用好認真嘅態度面對住每一件零件。而我咧就中意企喺佢側邊，好認真咁望住佢。逢係放假嘅日子，朱大勇都會帶我去行水塘。城門水塘有一個好大嘅圓形瀑布。香港仔水塘原來已經超過100年歷史。蘭里水塘佢有一條好長好長嘅彩虹欄杆，而我哋去得最多嘅水塘就係流水響水塘。天空之嘅世外桃源，網上面好多人都用呢8個字嚟到形容呢個地方。無論去到邊個水塘都好，朱大勇永遠都會行喺我嘅前邊，佢唔敢同我平排行。有一次，我忍唔住問佢：點解唔可以同你平排行嘅？佢就答我：又唔係拍拖，做咩要平排行？然後我哋繼續行，佢會同我保持距離，但係佢永遠唔會行得太快，佢驚我跟唔到。其實我好想同佢講，我一直喺你後邊。